大家好啊！我哋咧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呢個 channel 咧係第四次同大家見面啊！咁上三集大家聽過有咩感受咧，或者有咩得着咧？嗱，咁其實咧今集裏邊咧我都想提一提講一講血管炎咧，我哋個表面咧係睇唔到嘅，即係我哋好似正常人一個嘅，咁咧但係。今次我哋邀請到呢位組員咧，同大家分享佢嘅經歷啊、感受咧，佢係由睇唔到就直到去俾人睇到個表面係點樣睇唔到睇到咧？嗱，咁咧就希望大家咧記得咯，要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個頻道，咁你哋咧陸陸續續以後咧就會知多啲點樣由睇唔到變咗睇到，或者睇到又變咗睇唔到。我而家咧盡快就介紹我哋今次嘅組員阿怡同大家傾下偈。咁但係咧，我就先交俾阿 Candy 先。Hello，大家好，又係我啦，Candy。咁好榮幸啦，今次又可以請到阿姨上嚟分享我哋嘅病嘅情況喎。咁阿姨，你可唔可以説出你點樣揾到小組㗎？就好特別嘅，咁其實我咧就係2019年時確診咗一個自身免疫力嘅病啦，係完全康復晒㗎。今日心血來潮啦，想都多啲了解過有啲咩醫療上邊嘅，例如頭先話 Elka 係咪曾經第一集講過話食物啊、煮嘢食啊，又或者有冇啲活動啊、運動可以幫到自己個病？雖然我痊愈咗嘅，咁但係我都可能復發㗎嘛。咁我就自己上 Facebook 啦，就撳好似一啲唔知自身免疫力咁樣彈咗好多嘢出嚟，咁啊無意中打其中一個電話，我相信就係而家嘅復康會啦。當其時係懵病病乜都唔知，原來咁多社會有咁多組織。咁啊打完復康會咧，有個職員咧就話：你係白菜氏綜合症啊，咁你俾啲個醫療嘅證明我哋。咁我就唔記得咗 send 咗 email 去嘅。咁後來咧就有個好熱心嘅姑娘，就係阿黃姑娘打俾我啦。咁就我都唔知黃姑娘咩事，邊個黃姑娘咧？因為我嗰段時間咧好多姑娘打俾我，咁我等錄到就講點解我咁多姑娘會打俾我，而黃姑娘點解俾我咁深刻嘅印象啦？咁黃姑娘就介紹咗系統血管炎小組嘅形式，咁自然佢又了解多個病情啦。咁我亦都好順理成章成為個組員之一啦。哦，原來係白菜氏綜合症嘅病。係啦，哦，可唔可以請阿姨分享下而家嘅病情況同埋治療進度啊？係啦。咁啊，正如我頭先所講咧，我康復咗噶啦個白菜氏綜合症。咁但係咧就係話好奇妙嘅，認識黃姑娘之後咧，就過咗一段時間咧，就係話個咁啊頭痛係個頭上邊有個腦滲出嚟痛，與此同時咧，我雙眼咧睇嘢好朦，係2024年嘅時候，咁啱先咧就遇着覆診啦，咁樣咧跟住咧後尾就覆診啦，就與此同時就覆診我本應，咁啊跟住好突然，醫生話唔得啦，你要住院，我都嚇住院啊，咁都冇辦法噶啦，咁啊住院即刻咧乜都冇準備嘅，即刻去吉針啦，所以吉針就係靜脈注射類固醇，咁啊大概7日啦，咁啊就完全係諗住3、4日嘅啫，點知7日，咁好自然啦，住院嘅你話出院啊，好辛苦啊，支持佢，但佢哋唔放我走嘅，因為佢哋要研究我個腦個痛係咩來源，咁住得醫院咯，咁咪檢查啦，係咪都要解決個病情啊嘛？咁啊，後尾一連串好多又抽血啊，又唔知驗乜乜毒啊，又乜鬼啊！最記得有一次深刻印象就係突然之間要做一個小手術，所謂小手術就叫做腰椎穿刺，咁係好驚㗎，係喺個腰嗰度，要唔知點樣開個窿，抽好多腦液出嚟，咁都要頂硬上㗎啦。咁啊好啦，咁啊大概住咗1個月左右啦，我相信。咁啊後尾就都好驚嘅，因為個腦嘅黑影仲未解決到。
咁佢哋都話幫你繼續跟進照 MRI 啦，唯一一個方法。咁啊好啦，出院啦就要又有眼睛睇唔到嘢啊嘛，好蒙啊嘛，咁亦都要去某間公立醫院。公立醫院啦，就要眼睛覆診嘅。咁啊，佢哋開咗個免疫抑制劑俾我食。咁啊，食咗一段時間，無啦啦有一日，哇！點解又嗰種腦痛頭痛又好劇烈，劇烈到咧好似有啲電啊攻擊我啊咁啊，突然之間又去翻某間公立醫院嗰度，又去急症室啦，又話照 CT 啊，又做咗好多檢查，都唔知咩事，唯有入院，又係入翻上嗰次啱啱提及緊公立醫院啦。咁啊原來咧就點樣咧？原來不幸地生蛇，怪唔知咁痛啦。咁啊生蛇，好多人都係話睇下醫生試下啲藥，幾日搞掂。咁我就又好唔好彩，可能自己個自身免疫力嘅問題，又要注射一啲嗰啲應該係咪免疫抑制劑嚟撳住啲蛇毒嘅？咁啊又住咗大概2個星期，所以嗰段好深刻、好難忘啦。出院好開心，跟住又唔夠1個月，又翻去醫院咁樣咯。其實喺阿姨講嘅個過程咧，分享個過程裏邊咧，其實真係好痛苦，有出有入。同埋咧，當其時咧，佢係嗰個血管炎嗰個表徵咧係睇唔到噶啦。我提一提大家，喺某段嘅時間咧，我哋血管炎嘅表徵係未出嚟嘅，係睇唔到嘅嚇。咁同埋咧，公立醫院嚟講咧，都算係盡責，即係我哋撞到啲遇到嘅醫生咧係好盡責噶啦，係被提供唔同嘅檢查，佢去用心去揾你個病。嗱，咁開頭你患嗰個白菜氏症啦，咁然之後咧，而家咧去到生蛇呢個階段啦，咁大家要諗一諗咯喎，我需唔需要打啲預防生蛇，即係帶狀疱疹嘅疫苗啦？咁因為對於我哋嘅病患者嚟講咧，呢啲疫苗咧係有幫助嘅，即係等我哋預防多一樣。嗱，咁阿姨就唔好彩啦，你冇打嗰個預防生蛇嘅疫苗啦，咁中咗生蛇，咁後續係點咧？嗱，請你再分享啦。咁後續生蛇梗係好劇烈痛啦，比之前係更加痛嘅。咁啊，醫生就唯有俾啲時間啦，因為生蛇嗰個涉及嘅痛楚可能會折磨到你10年以上嘅。咁每個人係唔同啦，咁我亦都唔知我自己會係維持幾耐嗰個痛楚折磨噶嘛。咁啊，跟住一路等待啦，亦都自己嗰個叫做情緒好影響個病嘅，所以就唯有就係話，既然唔生都生咗，就與嗰個病同行，點樣嚟因為迎接嘅係與共存咧，應該話。咁好啦，咁啊一路痛，咁都唔係路㗎。我頭先講2024年8月生蛇，咁啊喺啲朋友啊或者屋企人商量之下，不如唔係啦，你個腦即係人體裏邊係好多好重要器官，我相信個腦咧都係嘅。咁所以咧，亦都係去咗睇一個腦科醫生，解決點解維持咗成大半年個腦痛冇消失，亦都仲更加痛。我知生蛇會影響，咁但係都要了解，想知道個黑影點樣一回事。咁就去咗一間，佢應該話去咗一個腦科醫生度睇啦。佢就建議我入醫院詳細檢查下，照 MRI 各樣嘢。咁佢就話原來個黑影終於有個揭曉啦，個答案原來係個腦腫瘤嚟嘅。咁我都晴天霹靂嚇，咩事啊？一連串好啦，到腦腫瘤，咁要做一個放射性電療，睇下可唔可以令到個腫瘤縮細啦，又或者到底係良性定係惡性啦？因為大家都知道腫瘤唔係講笑，係要良性定惡性噶嘛。咁不幸中嘅大幸就係我係良性嘅腦腫瘤，但係呢樣嘢咧，亦都係要食藥，keep 住照 MRI 睇下你個腦腫瘤有冇大劑縮細到咁樣咯。咁一連串呢啲嘢真係好心情好大嘅打擊嘅。咁但係都冇辦法㗎啦。咁就醫生就講就話做完個放射性電療咧，你乖都要俾啲時間佢嘅，因為
正如你生蛇，你都要俾時間去，即係個痛楚會慢慢減輕啦。電療亦都係唔係即時嘅呢個電療，醫生提及咗就話可能4、5個月啊，半年咁上下啦。咁我電療嗰陣時間咧，我應該係舊年2025年嘅5月咁上下嘅。咁好啦，一路等3至4個月啊，都冇乜新進展喎，繼續食藥覆診都冇乜新進展喎。而咁啱我又喺另外一間公立醫院咧有個覆診期，呢個覆診期咧就係話一個麻醉止痛科嘅科目叫做，我咁大個女至知原來哇分開咁多唔同嘅科目嘅公立醫院裏邊都，咁啊佢就提議，既然你都等咗都4、5個月啦，做完呢個放射性嘅電療都冇得新進展，咁不如幫你做個止痛嘅手術，就係話喺個面部嘅其中一條神經線，因為人體分開3叉神經線嘅所謂，咁佢就喺面部嘅第一節嘅神經線做個微創，將一個叫做嗰個微創所謂嘅balloon compression，顧名思義，將個氣球由第一條神經線直產上去我嘅3叉神經線裏邊，希望佢用壓縮嘅方法，令到個腦腫瘤帶出嚟嘅痛楚減輕舒緩，但係亦都唔確保呢樣嘢係100%會係能夠減輕痛楚。每個人視乎每個人嘅即係唔同嘅反應啦，亦都有提及微創都係等同一個手術之一，亦都有啲叫做後遺症嘅，但係醫生好 confirm 就係，哦，你一定有嘅，就係你個面部咧係會遲鈍啲嘅，即係冇乜感應啊、冷熱啊。佢有冇提到僵硬嘅初頭？咁就係話面部遲鈍咯，人哋冚你疤你唔知咯。咁我覺得究竟我接受我嗰個面部嗰個叫做咩話遲鈍啲，因為我繼續承受嘅痛，因為痛腦腫瘤大嘅痛同埋生蛇大嘅痛，其實係真係好難頂嘅。咁好啦，就接受咗呢個考慮好耐嘅。咁諗緊個痛嘅折磨好，又面部遲鈍好咧，咁啊好啦，接受咗完呢個手術。我係又係好唔好彩，上一次就好好彩係良性腫瘤，今次係唔好彩係啲好不良嘅反應。我諗醫生同我都預計唔到嘅。我相信而家錄低我把聲音，大家都聽到我講嘢咧係好似好甩甩地嘅。我以前唔係咁好流暢嘅講嘢。咁呢個所謂後遺症就係我食嘢啦、講嘢啦、痰咧都有影響。咁直至而家。你問我係點樣樣咧？我唯有都要接受噶啦。每一件事帶嚟，我哋唔可以氣餒咯。因為行到呢步，由隻眼跟住又生蛇，又到腦腫瘤，到而家啦，都行到一步嘅意思係已經都經過咁多挫折咁你嗰個腦腫瘤仲喺唔喺度？喺度，咁但係你嗰個頭痛咧，都仍然有存在，咁對你嗰個睡眠方面有冇一啲影響？有絕對有。應該咁講，臨瞓前就食醫生指定嘅藥，咁樣就佢係冇啦啦，可能瞓到3、4點唔定，5、6點唔定，突然之間係會痛醒嘅。咁咪唯有就又攞啲止痛藥食咯，因為醫生都講過話，萬一你痛嘅時候攞即係呢幾隻藥食啦，你冇特別好轟炸你痛咧，你就唔好食啦，咁樣樣嘅。咁所以呢樣嘢都會影響睡眠嘅質素啦，亦都知道睡眠質素會影響病。咁但係我係都冇辦法，好似 circle 咁，我都要接受咯。其實 Candy，我哋咁樣睇咧，阿怡嗰個 case 咧，其實係帶出幾個疑問，係由血管炎引申出嚟啊，抑或係由佢嗰個腦腫瘤而引申出嚟咁多嘅變化咧？咁其實都係值得香港嘅醫護界咧去關注，同埋係揾到係啦，因為研究同埋唔好將個病人就好似病人頭又踢去呢度，又踢去嗰度，真係好慘啊！因為而家尤其是香港個醫療嚟講咧，係冇錯係達世界嘅水平，但係個醫療收費就世界水平嘅之上有之上，咁所以變咗咧，病人有病人嘅痛楚，但係使嘅費用嘅另外啦，再計啦。咁但係
盡快係揾到個原因，對症下藥咯。因為阿姨嗰個而家嗰個情況咧，即係其實又上上落落咁，我睇見佢我都好心痛。係啊，其實阿黃夫人嚟講得啱，係要揾出個病源。咁直至現在，醫生都係最近 1月嘅 MI 都係有個英文字學術啦，就係話其實係有個 neurohyphen bitis， 唔好介意，因為我發音而家麻麻地，即係話顧名思義係我原本嗰個免疫系統病而引致 neuro， 大家都聽係神經，即係神經科。咁所以係咪翻屋？其實我係咪由 day one 開始雙眼同個腦一齊，雙眼好蒙睇唔到嘢咧，幾乎埋個腦痛。其實由原本基本冇係我哋個自身免疫力嘅疾病而導致到我一連串各樣那樣產生咯。所以呢樣阿黃姑娘覺得好啱，係真係醫護界嘅醫生要即係關注喺幫病人揾出個原因咯。如果一個病人只會係又跟住啊點樣咩病咧？咩病又會突然間產生咯？我覺得係啊，因為有陣時咧覆診個期咧可能會比較長一啲，而有突然間有啲事上係個個醫即係朋友都識講去急症室啦，去急症室。其實去到急症室有醫護人員幫，但係總比真係睇開我哋嘅醫生咧，即係佢哋會留意得到個病歷嘅歷史啊，個演變係點樣樣啦，同埋用藥嘅輕重啦嚇。即係唔好話係用開嗰隻藥就用翻嗰隻藥而加重咗，咁就死火啦，有可能有相反效果。即係真係要去鑽研每一個病嚇。咁甚至乎嚟講，病人嚟本身嚟講咧，如果遇有咁嘅情況咧，即係我哋唔係麻煩啲醫生，而係希望佢哋救到我哋條命咯。嚇，Candy 點睇啊？你睇呢個 case 咧，因為最初都係白菜氏症啊嘛，係咁白菜氏症係睇唔到噶嘛，完全睇唔到。係啦，咁啊完全睇唔到，咁好似阿姨呢個 case 咧又睇唔到，就變咗生喺額頭添啊，係咁咧就變佢睇到，咁即係好痛苦就係佢頭痛啦，係咪啊？瞓就瞓唔到啦，做嘢就唔使講啦，固然之即係好多壓力啦，係咪啊？嚇，始終嚟講咧，仲有情阿姨緒咧。係啦，情緒咁咧，我都同阿姨講，我話即係你要放開啲自己。有陣時我哋面對嘅疾病咧，即係嚟到啦，我哋要接受佢咯，嚇，唔好逃避咯。咁你與病同行，你頭先都講得好啱。咁況且嚟講咧，即係同即係公立醫院嘅醫生嚟講，佢哋都好盡責啦。可能有陣時咧，因為個資源有限啊。嚇，咁我哋都互相體諒啦，係嘛？嚇，咁今日咧，其實咧，我都想呼籲下前線嘅醫生，如果遇有確診咗係系統性血管炎嘅病人啦，咁希望 find out 到即係揾到佢哋係屬於邊種血管炎，就唔好一個懷疑，我懷疑你係血管炎，我懷疑你咩？好，唔緊要，懷疑就要去研究去追蹤，係啦，好似台灣嘅醫生講，我哋要追蹤個病。同埋點樣去做預後嚇？咩叫預後？大家都知啦，明白啦嚇。咁咧就可以轉介佢哋我哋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啦，或者揾香港復康會社區復康網絡嘅社工嚇。咁咧就係電話就係27943010，27943010。咁今日好多謝阿 Candy 啦、阿怡啦，咁同埋一啲義工嘅朋友嚟幫我哋手做呢個分享同埋製作嚇。咁今次嘅訪問差唔多啦，記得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啊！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